就同大家試整一嚿鬼口水啦。咁之後就整一嚿鬼口水啦，係試整咯，係呢個唔關事呢個人。就係我哋就係 Cherry House Channel 啊嘛。首先要嘅材料一個空兜，一杯清水，另一個就係7-Eleven買嘅呢套 Channel Star 嘅兜啦，就係入邊有薄荷糖嘅，食晒喺入邊就係咁。之後咧就有硼砂、白膠漿、膠水、牙膏，我就用黑人嘅。咁之後仲有一支屈得嘅棍同埋一支唔屈得嘅棍，仲有一盒顏料，係啦。跟住先呢個兜出嚟先嘅。之後就加呢個唔好整呢個，整呢個先，開咗個嘢。咁而家就加啲水落去啦，適量嘅水嘅啫。你要加好多，因為你有白膠漿同牙膏啦，兩樣都係好難起膠嘅，所以我哋就要加多啲水啦。咁咪咁多啦，撈勻佢。大家應該知道我仲有另一個嘅 channel 就係Tracy Look Home 啦，咁大家都可以訂閱一下我嘅。呢個就係我同我家姐蘇蘇烏嘅 channel 嚟嘅呢個，我哋開咗超多個 channel 啦。撈勻佢。唔俾我陣間搞好先俾你。而家俾我呢個鎚就好啦。係，撈完啦。咁而家拎呢個兜出嚟啦，咁就係加呢個嘅膠水嘅。咁就加啲膠水落去先，加你想整嘅份量啦。黐住個頭，好嘢！黐住變咗嘢俾大雄，你手板唔見咗啦。係啊，咁之後就加白膠漿嘅，我就加咁多膠水啦，咁我就加翻少少白膠漿就夠㗎啦。黐住人哋㗎。加翻佢嘅一半啦，大概。又要就嚟買白膠漿啦，我返學啲白膠漿都冇啦，而家呢支。好似打橫同打靶嘅分別。如果大家唔係幾想白色咧，咁你就可以唔好加咁多白膠漿都得嘅，冇話係唔成形咯，都係成形嘅啫。我就留翻少少。其實我嘅分別係非常之有好大嘅分別。哥哥補話嚇，喂，哥哥每人一支啊！我做個比例俾大家睇。我同你一。Oh my！咁就係如果咁多膠水，我就俾咁少白膠漿，係個比例差，唔好搞佢全落埋牙膏同埋顏料先。你落個牙膏咧，又要少過呢個嘅白膠漿喎。都係蛋黃、蛋白仲有蛋心，係啦，3樣。咁之後再落顏料啦，我今次就整個湖水綠啦，咁就綠色同白色嘅。係啊，我用深綠咯咁。有啲雜聲啊，唔好意思。超細支我覺得呢支顏料。而家咬湖水先，一咬湖水先。哎呀，新嘅呢支。用後面開我要。係啊嘛，我哋唔記得。我開咗佢先。OK。個綠色搞掂咗，我知少少。哥哥，哎呀，太多啦！
哥，我而家翻你，咁就落翻個白色落去就 OK。你試過嘅。得啦，你啊？哥哥得唔得啊？我幫白色就係俾少少就夠啦。呢隻啦。我都有兩支棍㗎。咩縮水喎？一人一支龍狗。做咩啊？做米啊？係啊，係㗎。得一陣。咁而家就撈勻佢哋啦。我覺得係深綠色，唔係湖水綠咯，覺得隻色。哎呀，好深啊！救命！係咪好靚？我見佢啊，唔該。你唔使搞得咁勻嘅，不過搞勻啲係最好啦。你聞到一陣好臭嘅味，咁你會見到係咁樣嘅水水地嘅狀態啦，就有啲黏喎。咁我加翻少少白色先。到我幫你啦，唔使啦。加完。咁啊我咧，咁啊你啊，咁之後咧就撈勻佢啦，撈完再翻嚟。我都之後撈完之後就係隻色係超好咯，冇色差咯。之後再加啲水落去。哥哥。你覺得係水咗就得㗎啦。撈你撈下嗰陣時咧，你會見到好似啲水同啲漿咧係分開㗎咯。不過你唔使理佢嘅，繼續搞佢就會結翻一啲嘢㗎啦。搞完再翻嚟，咁我就撈到係變水啦，冇咩絲㗎啦。咁而家咧就你試加少少硼砂水落去睇下得唔得啦，試加一殼。如果唔得你就唔使咁嘥咗啲硼砂水。你撈勻佢，你見到佢係有一粒粒起一嚿嘢咧，代表佢已經係得㗎啦。繼續撈啦，因為你啱啱啲硼砂水係未撈勻，再加啦，繼續。佢而家變翻水狀係正常嘅，加完之後會變翻水狀。都一次唔好加咁多啊，少少咁加好啲。哇，好好玩啊！見到佢。撈勻啊，繼續撈，撈完再翻嚟。咁之後就撈咗一嚿嘢出嚟啦，繼續撈啦。因為你見到佢係一啲水啦，撈到咁樣嘅，咁你繼續撈咧，佢個手感都會好。我啱啱試咗，其實佢係超級之黏、超級之軟咯，冇你哋諗嗰啲咁硬咯。繼續撈啦，係啊，撈完再翻嚟。咁我就撈完啦，我拎出嚟玩下先。我都係非常之乾淨，支棍係非常之乾淨啦。你聽下係好多雜聲嘅。係咪？呢個係下劈，跟住冇食過嘅爆炸糖。都係唔好咁樣用。你個坐係非常之好篤啦，都非常之好拉嘅，就做到呢個效果啦。非常之好嫩啦，開頭應該有少少黏手嘅，我就覺得佢呢隻嘢係非常之好玩。你啱啱咁樣就啱啦，哥哥幫你取啲嘢啊！得對話唔係啊。個手感係非常之軟腍腍咯，好似有啲綿樣，我覺得佢個質感。咁樣彈嘅。哇，好勁！我幫你。係啦，咁我今集就完啦。記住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，下集見，拜拜。